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大埔比華利山香薰水療中心 T Spa 會所。今日我就介紹俾大家究竟喺我哋呢個水療中心裏邊究竟有啲咩唔同嘅美容 Box 嘅美容療程係可以俾我哋嘅客人選擇嘅喎。咁首先大家可以一入到我哋門口就會睇到我哋有呢個Box 嘅 display 架啦。咁裏邊就有好多我哋唔同個 Box 嘅療程。咁我可以重點介紹下啦。咁第一個重點介紹俾大家當然係美容界嘅 Hermes 療程啦。瑞士華芒，咁我哋用瑞士華芒嘅 collagen 連埋佢嘅 Relink Pad 做咗一個嫩膚嘅療程。咁呢個嫩膚療程可以即時見到毛孔好細緻啦，好乾滑啦。咁亦都可以令到成個皮膚嗰個抗衰老啦、水分補充係非常之持久嘅。我有個客人做咗呢個療程之後去日本去咗幾轉旅行翻嚟都仍然覺得皮膚狀態非常之好。咁除咗我哋瑞士華芒嘅療程之外我哋仲有好出名嘅德國巴寶金玫瑰療程。咁個療程佢會做到一個非常之好嘅抗衰老效果啦，再加上佢裏邊嘅抗衰老精華、玫瑰精華會令到我哋成個皮膚非常之白淨同埋濕潤。咁同埋佢有巴寶嘅特別嘅用呢個水晶棒提升面部效果會令到我哋嘅面部非常之 firm 嘅。咁介紹完兩個殿堂級嘅療程之餘咁我哋再睇下我哋有我哋瑞士戴安娜迪神嘅魚子膠原療程。咁呢個療程好適合而家冬季同春季之間又乾乾地又唔係好乾嗰陣時候就去補充翻啲膠原同埋水分佢做出嚟好舒服嘅。同埋佢會有一個collagen paper。咁個 collagen paper 吸收晒佢提供嘅 collagen 精華之後敷喺我哋面度45分鐘之後你會覺得個面好 firm 啦，好水潤啦，同埋一啲都唔會笠嘅。咁講完戴安娜迪神之後咁好多朋友都會話：咦，如果我有一啲暗瘡啊，或者個皮膚好多封閉式嘅毛孔，好多暗粒啊。有時下巴一紮嗰啲，即係又好似爆唔出嚟啲瘡咁我就會極力推薦大家去做我哋呢個 CN Plus 嘅冰針療程啦。呢個療程係絕對幫到所有暗瘡皮膚嘅朋友仔。如果你不論你嘅暗瘡係小暗瘡，或者你係膿包性暗瘡，即係冚晒膿啊，或者係好多暗瘡藏晒喺底層而爆唔出嘅或者你係成個額頭好多好細粒啲粉刺瘡仔呢個冰針療程係絕對可以幫到你還原你嘅皮膚去白滑靚靚嘅。咁佢做嘅過程會有少少紅啦，但係呢個係正常嘅，因為佢會更新咗你嘅皮膚嘅角質層，令到你一啲唔能夠排泄出嚟嘅一啲油脂粒啊啲都會同你好好咁清理咗佢咯。咁最後我哋仲有第一層，呢度仲有西班牙 Aloha 嘅兩個 box set， 一個就係水分 box set， 藍色呢個水分 box set， 粉紅色呢個粉橙色呢個就係佢嘅美白 box set。咁如果大家有做啲高能量儀器啦，譬如 laser 啊、HIFU 啊之類，或者你打完 Thermage 後，其實你皮膚極度需要水分。咁 Aloha 嘅水分深層水分 box set 係絕對幫到你。做一次你會覺得成塊面好似泵滿水嘅效果。另外佢哋新出嘅 Multi Bright 呢個療程都可以令到我哋皮膚嘅底層嘅 melanin 同埋我哋角質層嘅 melanin 都可以幫你瓦解咗佢，令到色素唔再沉澱喺皮膚度皮膚得到一個亮白而冇褪色素嘅效果。好啦，我哋講完第一層嘅療程咁我擺翻啲套盒上去先。跟住我就講下第二層嘅療程啦。我哋第二層嘅療程裏邊會比較針對係功效性多啲嘅療程啦。咁好多客人喺比華利山都會有做呢個 Carvis 嘅羊胎素療程。咦，你話羊胎素會唔會
好似會唔會影響啲荷爾蒙啊？呢個係唔會嘅，呢個係一個經過 biotechnology 研究嘅 BioGo Placenta 嘅療程，佢係主要攞咗個幹細胞而針對性我哋嘅皮膚重新做咗個 regeneration。咁佢做出嚟咧，你會發覺毛孔會好細緻啦，飽滿啦，色素好均勻啦，同埋都係講句，佢滋潤得嚟咧係一啲都唔立嘅。同埋咧，因為佢一做完呢個 facial 咧，佢會慢慢都會同我哋皮膚咧繼續做嘢，繼續做更新，咁變咗咧佢成個抗衰老嘅效果出嚟咧係非常之好嘅。我有好多客人咧喺比華利山咧，而家咧都係做呢個療程咧，令到個皮膚咧成個皮膚個狀態咧都好似回復翻幾年前或者10幾年前嘅年輕狀態咯。咁當然啦，就要睇下你哋有冇恆心慢慢做啦。咁第二個療程咧就係同一個牌子嘅杜鵑花酸3% 療程。大家聽杜鵑花酸咧，正常咧4% 嘅杜鵑花酸咧就已經係一個醫療性嘅療程啦。咁但係 Corvus 佢做咗呢個3% 杜鵑花酸咧，正好啱啱俾我哋美容界咧係可以做到一個真係白淨好白好白嘅效果。呢個白咧係譬如話你真係原本係算係比較小麥色嘅皮膚啊，或者你一曬就好容易黑啊，或者係個色素比較深層嘅，你用呢個3% 杜鵑花酸嘅療程咧，佢除咗可以針對你個色素問題之後咧，仲可以平衡咗你嗰個 melanin 嗰個分佈，咁咧會慢慢令到個皮膚咧冇咁小麥色啊。咁同埋咧，佢亦都有個效果咧，杜鵑花酸有個效果會令到佢皮膚裏邊嘅底層啊、角質啊個代謝咧會好好。咁包括有時譬如話你啲印仔啊，出完暗瘡啲印仔啊，或者你挑完啲油脂粒啲印仔咧，啲印咧紅印咧成日都唔退咧，用呢個杜鵑花酸療程咧，久而久之你會發覺咧，呢啲全部面上嘅瑕疵咧，全部都可以冇晒嘅。咁好啦，我哋講完 Corvus 嘅療程之後咧，我哋再講下呢度都好多客人中意嘅，就係做呢個 Swedish 瑞士嘅沉魚子精華療程。咁佢係都係我哋好多客人好中意啦，尤其是比較乾燥嘅皮膚，佢會好深層滋潤到我哋皮膚，去到底層，咁令到咧你做出嚟之後咧，就假設你真係好乾好乾。而係成熟嘅皮膚，好似飲極水啊、搽極嘢都唔吸收啊，或者唔夠嗰啲咧，做呢個沉魚子療程咧，就可以令到你皮膚咧即時得到滋潤。咁我哋都係好多客人都好中意做呢個療程嘅喎。咁另外咧，如果你皮膚真係比較多啲瑕疵嘅咧，我哋都仲有喵飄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酸性嘅療程，咁咧，但係呢個療程咧就唔係咁舒服嘅，真係針對啲咧想見到快啲即時換膚嘅客人咧，就會做喵飄咯。因為呢個做喵飄嘅過程咧，其實有啲痛㗎，真係佢會揦揦地咯。咁所以咧，你感覺咧會唔係太舒服。但係你話如果你真係好急切要做到個換膚嘅，呢個喵飄咧係絕對可以幫到你咯。咁另外咧，我哋仲有 Cover 嘅雪絨花療程啦，佢都係針對一啲咧油性比較重嘅皮膚，就係我哋裏邊綠色呢盒嘅療程。咁佢針對啲暗瘡啊、油性比較重嘅皮膚，咁你做完出嚟咧，佢會好清爽啦，同會令到你個水油平衡咧分佈得好好啦，唔會再好似好油淋淋啊，出油出得好犀利啦。咁另外仲有佢嗰個幹細胞療程啦，呢個亦都係做到一個提拉啦、提升嘅效果嘅。所以咧，你哋嚟到T-Spa 比華利山會所咧，其實我哋嘅套盒療程咧，即係差唔多你哋任何皮膚嘅問題咧，我哋都可以幫你解決嘅。所以記得快啲嚟試下啦！